Hello，大家好，我係 Emilia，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咁今日咧我就多咗個朋友喺度啦，咁佢就叫 Jessica。Hi Jessica，係啦，咁我介紹下 Jessica 先。佢咧就係我中學 DGS 嘅師妹啦，即係女拔萃嘅師妹啦。咁就冇乜特別嘅，純粹我哋平時咧成日都會傾好多關於性別議題啊、感情啊嘅嘢啦，同埋飲飲食食嘅嘢啦。咁我哋頭先一齊傾偈嘅時候咧，有啲好得意嘅 topic。咁我哋想又錄下俾大家睇咁樣咯，咁咧就好搞笑嘅。話説咧，佢就唔知喺度話我咩啦，話因為咧嗱，好多人睇我嘅片啦，咁啊喺度講到我係全香港第一女淫魔啊嘛，係啦，跟住又講到好似溝好多仔啊咁樣啦。咁事實其實我唔係嘅，只不過我唔係而家進行一個好傳統嘅關係咁樣。咁但係咧喺度講呢啲嘢嘅時候咧，同時咧其實都有好多人係問我嘅擇偶條件係咩喎？我嘅擇偶條件，即係你哋覺得我好多男朋友㗎嘛？其實就唔係嘅，我而家呢個 moment 其實係有0個男朋友，不過我唔交代咧。其實我而家係0個男朋友啦，即係我接觸到嘅。咁係啦，我嘅擇偶條件係咩咧？跟住 Jessica 咧就喺度有少少笑我定唔知乜嘢啦，就因為咧我揀親咧都係公屋仔，係咯，66.666% 都係。即係我冇問題嘅，係啦，識問啦，聽日我但係係啦，即係因為咧好多人咧成日就喺啲留言嗰度咧講話咩幾錢 Q 啊，我一定係好貪錢啊，又有錢啊得啊，塑造係啦，塑造到我係為錢去出賣肉體。其實我唔係為錢出賣肉體，我真係純粹中意出賣肉體。錢只係個 byproduct，都冇添啊！你真係講到我係真係有啊嘛，係啦係啦。咁其實我係冇嘅，即係我識親嗰啲伴侶咧，基本上絕大部分都係住公屋嘅咯，但係即係同我自己本身可能我揾嘅收入啊，咁我每個月都過咗6位數咁樣啦，然後又有2個物業咁樣啦，即係好似同我嗰個同埋又喺嗰所謂我哋呢間所謂嘅傳統名校嘅一個中產嘅模式去帶啦。咁其實同我係好似同大家嘅想像爭好遠咯，即係好多人係想像緊我係要揾個有錢富豪阿伯包養咁樣，但係其實我完全唔係追求緊呢啲嘢。係啊，咁就講開呢一樣嘢咧，就話我嘅癖好係公屋仔啊嘛。其實唔係嘅，我唔癖好唔係公屋仔，只不過我唔 care 嗰個人嘅背景出身咯，即係我睇佢個人咯，而唔係睇佢嘅背景同埋佢嘅銀行戶口咯。即係睇佢個人，包括我最睇嘅就係呢個身高。咁樣完啦，其實冇啦，一身高嘅啫。係 X 能力啊，X 能力 ，Y 能力啊，X 能力 ，Y 能力，性 X 性能 X。係咯，都係呢啲嘅啫，其他都係啦。我其實唔到咩？其實我呢個係叫做真正嘅喜愛咯，對於佢哋，因為我根本唔需要去為我提供任何物質。係 anyways 啦，咁講開呢個即係講我話我揀伴侶好似全部都係好多都係公屋仔咁樣啦。咁我哋就諗起我哋有個friend 咁樣啦，咁。佢自己本身咧係專業人士嚟嘅，咁亦都係喺好傳統嘅名校畢業啦，亦都係讀咗好好嘅大學啦。咁但係佢個癖好咧就真係專揀，即係女仔嚟嘅傳統女校，中意男仔嘅係啦。佢嘅癖好就真係淨係揀一啲窮啊公屋啊，其實我都唔知有冇劏房添啊。唔知，即係佢係喜歡啲資源比較低嘅人士，係有一個reasoning 嘅，我哋係咯，其實係咩？我就想講下呢樣嘢啦。其實係我哋呢一個年紀啦，其實你細過我啊 ，Jessica 細過我嘅，我就都3張啦，啱啱踏入咗，咁佢就有排都未嘅，佢就有排都未嘅，係啦。咁其實咧，我覺得我就係拍呢條片咧，我就係想有少少可能顛覆大家嘅認知嘅，有少少我覺得會，因為好多人成日諗我哋啲女係貪錢啦。要求啲仔咩請我哋食 fine dining 啊，請我哋去旅行啊，請我哋咩買包包。但其實我哋咧自己係會做呢啲嘢。係。我哋自己出去晏晝食飯，我哋都食咗2000蚊。今日晏晝我哋我哋3個人去食飯，食咗2300幾蚊，我哋3個人食咗。但係又唔係真係食咗好多嘢。唔係食咗好多嘢㗎咋。係啊。又俾人 label 咁樣。係啊，跟住買袋我哋自己都買啦。係咯。跟住去旅行啊。醫美啊，買樓買車，我哋自己已經買晒。所以我諗好多人睇唔到一個新世代嘅趨勢，就係隨住女性嘅工作能力啦，同埋賺錢能力啦，即係嗱，
你哋就成日好中意話我做雞啦，咁我其實真係冇做雞啊，但係你哋都要屈我咧，咁我都冇辦法嘅，你哋唯有繼續屈啦。咁唔好講我啦，即係純粹本身我哋 DGS 或者女拔或者呢個所謂傳統嘅名校圈子大嘅人嘅女仔咧，其實好多係專業人士㗎啦嘛。咁去到30歲嘅時候，其實佢嘅工作能力同埋賺錢能力都係已經算唔錯㗎啦。開始可能去到一啲中高層嘅階段咧，其實我身邊你話月入 over 7-8萬港幣嘅都好多。跟住10幾萬去到20萬嘅，其實都會有，唔係少咯。即係 even 你唔好計我，你哋講到我係做雞我咪啦。咁但係唔好計我呢個特殊嘅工作模式，即係做網黃啦。咁我哋都係身邊好多呢啲咁嘅女仔，然後就發現一樣嘢咯，就係我哋唔係你傳統嗰種諗法，就係門當戶對，一定要門當戶對咯。係啊，其實我哋內心係需要咩咧？即係我自己知我係需要咩，可能因為我講我自己，其實因為有啲之前 YouTube 呢度咧有啲人留言咧話我唔知咩係愛啊嘛，話我識啲男仔只係當我係 SP 啊嘛，咁但係即係首先佢哋唔係當我係 SP 啦，同埋就算係其實我都唔會好 care 啦，因為 That's part of the deal。係咯。其實冇嘢㗎，如果佢當我係 SP，咁我咪當翻佢 SP。其實係啦，佢又何嘗唔係咧？即係譬如我係免費 X， 佢又何嘗唔係免費 Y？ 係咪啊？即係或者係啦，咁樣咯。咁係咯，其實我哋係需要啲咩咧？我覺得 intellectual stimulation， 即係頭先我成日講話。你講英文會俾我啲觀眾話扮嘢嘅。Sorry，即係啲抱歉。即係一啲知性嘅刺激係咪啊？你需要一啲係，我覺得對，唔好話其他人啦 ，at least 我以及身邊嘅一紮即係 D 嘅朋友，我覺得持續有咩大腦 intellectual 嘅 stimulation 啦，總之就係好重要咯。即係講起性器官，我覺得大腦係最大性器官，亦都係最需要嘅性器官。即係其他嘢，我覺得唔知你認唔認同啦。你可以講咗先，即係嗰啲取長補短啊，睇下點用嘅啫。即係本人覺得不是最重要咯。如果你個呢度係中空嘅，其實係冇乜意思。其實咧呢度係咪中空咧，好影響到你實際上相處同埋佢哋啲留言最中意講嗰啲發生 X 行為啊嘅時候咧，你有冇情趣咯？係一樣嘢，同一樣嘢。其實好近嘅，因為如果你個人呢個腦好悶咧，你啲動作或者你嘅你嘅操作都會好悶咯。咁所以我覺得個腦係重要嘅，然後公屋仔就唔代表係冇腦咯。我想講，即係所以係同呢個同學歷啊、背景啊唔一定有關係，唔一定掛鈎，而好多時候我覺得係冇關係。係，其實唔一定掛鈎咯。係啦，即係我覺得最 stimulate 到我嘅人，反而都唔係啲即係所謂大富大貴啊，或者係啲記啊。其實除咗即係我要講翻我嘅經驗先啦。其實除咗公屋仔，即係我唔係專食公屋仔嘅，我只不過唔 care 係咪公屋仔啫。但係比率都好高嘅，我公屋仔男朋友嘅機率。我都有啲有錢子弟嘅，即係屋企係做生意啊，住獨立屋啊，或者 at least 中產以上啊，屋企係家庭月入可能30-40萬嗰種，我都有嘅。咁但係我同佢哋都係 AA 喎，笑死！即係我從來冇喺佢哋身上會揸取金錢咯，會揸取第二啲嘢咯。但係香港第一咩女人魔？唔係，即係我使乜要佢哋啲金錢啫？又反而我想講公屋仔對我係仲大方嘅，多數都係你都冇咯，咁你咪叫咩咯？即係佢哋其實好多人個心態係好知道啊！咁我追女仔梗係要付出一啲嘢，或者點解仲覺得係咪公屋仔係更加 realistic， 就係知道冇錯，知道係 worth or spend 呢個錢嘅。係啊，同埋其實唔係 spend 啲咩咯。唔好亂 interpret 啊，唔係。其實唔係 spend 啲咩咯，即係譬如我同我啲男朋友啦，如果係所謂公屋出身嘅，同佢出去食飯啊，咁佢哋會請下我㗎，但係唔係食咩 fine dining，即係我同你食飯一定貴好多咯。同你晏晝食餐，我同你食 X 洋少年 cafe 都食咗2000幾蚊咯，定3000蚊咯。因為我哋嗱又唔係好食嗰啲好 carby 嗰啲嘢啦，跟住嗌勁多個菜啦。但我哋嗌勁多嗰啲同埋我哋去嗰個麗晶而家叫咩話唔記得咗。steakhouse 我哋去 steakhouse 嗰度食嘢，一條友都係啊，一條友都食咗1500蚊以上啊！咁係正常，係正常嘅，即係但係 I mean 我想講咧，我啱啱點解我會想講呢樣嘢就係
我哋自己平時都好多時候會食得貴少少或者好少少啦。但我想講就係追我嗰啲唔係追我嘅，其實我哋互追啦，即係唔係咁單向嘅男仔，佢都會請我食飯，但我唔會要佢哋請食咁貴啊。即係我哋永遠係食緊一啲可能100蚊樓下人均喎。即係係啊，好難㗎，唔係咁易揾嘅。有香港即係可能係去食下雲吞麵啊，或者去咩啊，咁我先會俾佢哋請咯。因為我係有個心態係，我唔想係要佢同我一齊嘅時候係會有一個好大嘅負擔。但係當然其實可能都已經算唔細㗎啦。但係我都係啊，我都好 conscious 有啲人請我食嘢，即係有啲人哋都冇講清楚，即係計得好清楚嘅。係啊，唔係均真，即係唔係應該均真。我唔想攞咗人哋着數啊。其實某程度上有個心態係，同埋我會想大家用一個稍微平等嘅態度去看待大家之類。係啊，同埋唔好覺得你就係一定要規係呢一種嘅 spending。係啦，咁樣咯，即係我想就係啱啱就係講翻，其實嗰啲所謂嘅公屋仔啦，好多人就自我歧視啊。其實佢哋自己樓下呢啲男人成日留言，你一定係要好多錢啊，一定要點啊先吸。唔係喎，公屋仔我 OK 喎，我幾中意喎。咁同埋另外就係即係唔關公屋事咯。同埋另外就係嗰啲公屋仔對我好好嘅，好大方嘅，唔會同我好計較好多嘢咁樣嘅。咁同埋咧，另外咧，其實仲有一點啊，就係咧我話點解越嚟越多，譬如好似我哋嗰個做專業人士嘅 friend 咁樣啦，佢點解會揀一啲專登係揀啲窮嘅或者出身冇咁好嘅咧？其實嗱，我自己仲有另一個解釋嘅，就係咧，其實咧，如果去到我呢個歲數啦，我啱啱30歲啦，然後如果我揾翻啲同我差唔多社經能力嘅人咧，可能佢哋捱到脫髮㗎啦，已經。即係個外在 package 就開始捱到可能身體好差，或者嗰個樣啊、嗰個體力啊、個體能啊、個腎啊，即係已經係可能唔得咯，黑眼圈，即係唔夠好咯。但係反而你話社經地位冇咁高嘅人，相反其實佢只係社經地位冇咁高啫嘛，但係佢可能更加識得生活㗎喎。係啊，嗰啲佢可能 still intact。係啊，佢可能更加識得生活啊，佢識得去 work-life balance，佢唔會成副嘅精力都放晒喺工作咯。佢放假佢會識得去郊外玩，佢會識得去 party 咁樣，去令到佢有個 balance 喺度，變咗佢反而佢個人係更加活力年輕，同埋佢身體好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即係我都已經唔需要人去提供經濟價值俾我啦。我亦都同埋有人問我係咪好缺愛啊，話我有好多男朋友，其實我真係冇好多男朋友啦，只係我嘅模式唔係純粹1對1咁樣啦。我其實就係唔缺愛啊，我就係唔需要任何人嘅肯定。你滿日添？我係有滿日晒出嚟，我需要分俾多啲人，我可以唔滿日。你日到有時唔應該分俾嗰啲？係啦，都照分嘅，係啊，我會照分。係啦，我其實唔係缺愛咯，而係即係如果我缺愛咧，我可能反而會可能會想要求一啲社經地位或者社會上一啲受認同嘅人去俾愛我咯。你從而喺嗰度獲得。從而我獲得一個認同咯，但係我就係唔需要，所以我先至會係唔 care 咯。而我完全只係揀啲我真係覺得好中意嘅人啦，可能真係好 fit 啊、腹肌啊、6尺幾啊。嗰啲啦，黑黑實實啊。One person in mind specifically。講佢幾開心咧，女人魔個樣又出咗嚟，根本就係。係啦，咁另外一樣嘢其實你可以講多啲喎，就係我哋嗰個 friend 咧，佢嗰個佢同我情況唔同啊。我哋嗰個 friend，佢係可能有需要尋求一個，佢反而係需要尋求一啲對自己嘅肯定，係咪揾一啲嘅所謂嘅窮人？喺呢個環境長大，基本上你好多嘢，即係頭先我哋話齋，好多嘢你已經自己 validate 咗自己，經濟能力啦。你可能你嘅 parents， 我唔知係咪 emotionally available， 但係反而有好多嘢佢已經被滿足咗，佢就要好滿足，係啦，要揾下啲苦難。我覺得係啊，有少少 savior complex 嘅，即係聖母體質 savior complex， 即係想拯救一啲人。係啊，拯救者正確我唔知啊，因為 search 下個名。係啦，拯救者，即係佢想。就係因為佢好多嘢滿入，佢覺得佢可以去打救。去幫人，係啦，所謂嘅。係。咁佢就從嗰度獲得佢 validation， 因為譬如佢工作咁樣獲得嘅肯定，好難嘅嘢，即係或者好繁複啊，嗰個責任好大嘅，佢已經係好習慣啦，每日做呢樣嘢啦，而且係應對自如啦，去到可能係你講嗰啲嘢咧，可能係一啲
唔係呢個環境大嘅人，冇咁競爭性大嘅人，能力冇咁高嘅人，可能去到50歲都未必達到嘅一個高度。佢算唔算係提前有呢個嘅能力？係啊，跟住咪悶咯，係啦，即係30歲已經因為能力好高啦，所以已經悶咗啦。係，即係嗰個嘢對佢嚟講已經 default 啊嘛。我每日翻工坐低就喺度咁樣去 run 嗰陣時係超 efficient， 係達到即係好大嘅效益啦。咁但係呢件事係已經好順啦，冇挑戰性冇挑戰性啊，冇挑戰性，所以要去扶貧。同埋佢嘅即係法律工作其中一樣嘢，即係當然好多不確定性啦，但係亦都有好多。我哋有冇講佢係律師啊？我哋講咗法律工作，可能冇講係律師。OK， 唔緊要，唔緊要啦，照講啦，冇所謂啦，係啦。佢嘅工作係有好多流程同埋即係比較少要上庭，所以比較少即係刺激性。都係嘅，可以咁講咯。佢嘅 control 好大，係 over 佢做嘅嘢 control 好大。哦，即係其實佢已經打爆機啦，可唔可以咁講？我諗陸續都有挑戰，但係嗰啲挑戰唔係一啲佢會從中，佢唔會完成嗰個挑戰而獲得 validation。即係獲得一個肯定，因為佢哋又話 validation 係扮嘢㗎啦。其實佢哋有啲人咧，佢唔知咧，我哋係要中英夾雜先講到嘢，唔係我哋要扮叻，佢哋會覺得我哋係扮叻咯。諗唔到嘢。其實我哋諗唔到嘢，如果唔中英夾雜，因為我哋個成長環境咧係 bi， 係佢哋唔 get 㗎啦，算啦。即係唔係我哋個成長環境咧？可能我哋中學嘅時候咁係英文教學㗎嘛，好多一啲比較難少少嘅生字咧，我哋係反而係唔知個中文啊。所以我哋會用咗英文嚟講，譬如 validation 係咩？肯定係咪？又好似唔係認同、認可、認定。我覺得 side story， 但係點解要講英文係因為冇直接嘅，冇錯，完全 convey 到嗰個。冇錯 convey 係咩？完全去表達，又唔係表達喎。完全去傳遞到個語境，係啦。所以我哋中英夾雜，我哋其實都唔係特別想中英夾雜咯，反而係唔中英夾雜，我哋更加難去講嘢。即係係啊嘛，即係俾人話我中英夾雜係串或者係扮高級咯。你而家澄清翻先。唔緊要，佢哋都係會照講。咁啊係。係咯，咁。幾得意咯！我覺得我哋呢個現象就係因為我見到人哋 comment 嘅時候，我反而會睇到佢哋嘅世界同我哋嘅世界幾唔一樣。譬如 keep 住話我係為錢啊，或者咩做雞啊嗰啲咁樣。但係我哋係真係唔係，或者話我係因為缺愛或者自私，所以去要有多過一個男朋友咁樣啦。其實都只係2個啦，仲要2個都唔鬼係接我。而家係冇，其實冇一個係喺我身邊嘅。而家仲要講到我日日都好風花雪月咁樣啦，係啊，即係佢哋會想像到我必定係要有某啲缺陷或者缺點或者一啲好喺佢哋嘅世界裡面嘅一啲嘅問題啊，理解嘅道德問題。係啊，但係其實我只能夠話，可能我嘅情況或者我哋嗰個朋友嘅情況喺你哋嘅世界係一個難以理解嘅道德問題咯。但係其實如果你套用翻我哋去諗咧，其實唔係真係咁難以理解。我一直都唔覺得難以理解。我唔覺得難以理解。即係人嘅慾望本身就有好多千絲萬縷嘅嘢喺度啫。好多元化同埋冇一個必定嘅答案咯。係啊，係咁佢人性啫嘛，其實最後都係。即係點解佢要 seek 呢個人？咁佢純粹人要獲得 validation， 要獲得一啲滿足感係一個好基本人性需求嚟㗎嘛。咁佢工作獲得唔到啦，家庭冇嘢，即係可能都好安逸，或者冇乜嘢係可以透過咁樣而獲得嘅。咁係咪要另覓方法咯？咁但係你知 D 記嗰啲人一嚟 D 記即係我哋嘅中學 D 記嘅 Force Girls School， 一嚟就要打爆機啊嘛，係咪？咁佢梗係去揾一啲最嚴峻嘅情況喺嗰度拯救啲人，係咪？好慘啊！唔係有啲人會咯，但係都有啲人係會循規蹈矩，即係規矩咁樣去揾翻一個同自己門當戶對嘅中產丈夫嘅，係啦，甚至即係越級打怪都會有嘅，但係。我哋再越級咧，其實有時候會有啲難，即係可能本身我哋學校嗰啲女仔咧出到嚟咧，可能做咗可能社會 top 1% 嘅人工同埋社會地位嘅工作，咁你要再越級咧，嗰個 pool 好細啊，所以其實我唔會咁做咯。首先我而家嘅工作，我本身讀 law 啦，我已經唔行嗰條路，我已經放棄體面工作，因為我好唔中意啊，其實，我唔想行嗰條路。同埋冇自由咯，唔可以咁樣拍 YouTube 咯。如果係，我又唔可以除衫，我唔知出唔出得街，又唔可以咁樣影相，係啦。咁係啦，我而家冇一個社會地位嘅工啦，所謂即係嗰啲專業人士啊、醫生、律師啊、校長啊、老師啊嗰啲咁樣啦。
咁但係我個人工都係喺嗰個社會地位高嗰個位啊嘛，即係嗰個收入。咁、但係我都唔會想去揾一個，唔會特別去追求揾一個高過我人工、高過我收入或者個家底或者嗰個資產高過我嘅人咯。我反而好着重嗰個生理性喜歡咯。我而家反而係，因為以前就係唔着重啊。以前細個拍拖咧，反而係拍得好鬼認真，即係揀個男朋友嘅時候咧係。睇晒係咪門當戶對啊？又要千挑萬揀。係啦，又要同樣係名校啊，又要同樣係有某啲嘅才能啊，有得睇啊，又得睇啊，個樣又要還好啦，跟住又要屋企背景又要 OK 啦，跟住又要談吐啊，去讀嘅書啊咁樣。細個反而係未跳出嗰個牢籠咯，反而係追求嗰種好大體、好得體。好中產，好 decent 中文係咩？得睇。係咪得睇啊？係咯。係咯，唔知啊，好 decent 嘅一個關係。但反而嗰個係最表面嘅因素。係啊，反而係最表面。我反而覺得我而家去追求自我，即係我真係去揾一啲我真心欣賞佢個人、中意佢個人，或者 even 只係個肉體，其實唔會淨係中意肉體，好難淨係中意肉體嘅。即係但係可能包含多啲嘅肉體嘅關係啦，然後佢個人本身嘅性格啊，個 vibe 啊，佢個氣場啊，我睇多啲呢啲咯，之後我個人就開心咗好多，我唔使睇嗰啲社會嘅價值，反而我係有格唔睇嗰啲價值，因為我唔需要一個男性去提供一個社會地位俾我，或者去提供一個經濟價值俾我，你可以提供翻俾佢哋。我都可以提供翻俾佢哋咯，或者我唔需要佢哋去令，因為咧佢哋嗰種中產嘅結合咧，係結合完之後一齊組織一個好似好好嘅家庭，然後呢一個家庭喺社會上面係有一個地位喺度㗎，即係我有一個好美滿嘅中產家庭，我反而我唔要呢樣嘢咯，我唔想要咯。係，即係我覺得對於好多都唔好淨係話 D 記，好多人啦，特別係可能有啲追求嗰啲，冇因為個優秀，稍為唔知點講，稍為有啲學識咁樣嘅人嚟講，有啲人係的確會將嗰樣嘢視為一個佢哋要經營、佢哋要達到嘅。要㗎，即係好似一個 career goal 係啊，成個人生嘅經營其實就係要達到一套標準咯。係啊，即係去到某個位，我就要同某一種社會地位嘅人去結婚、組織家庭，又造成一個好美滿嘅形象出嚟咁樣咯。咁但係我就係唔想要呢樣嘢，所以點解我連對阿劉永康好嘅呢個好女人嘅貞節牌坊我都唔想要咯，我直頭唔想要你，唔該唔好用任何枷鎖去即係規管我或者睇我咯。我覺得好大壓力咯，即係其實又唔會真係壓力嘅，但我唔想有呢樣嘢。唔係因為想做好女人。係啦，唔係因為想貪你個牌坊。係啊，我唔想要貞節牌坊。啲人話我有時啲人話我咩又要做又要即係我唔想可以講嗰個字啊，但係我頭先好似已經講咗。黑標嘅就係。係啊，黑標啊，又要做啦，又要攞貞節牌坊嘛。其實我完全唔想攞貞節牌坊啊！你唔好俾貞節牌坊我添啊！我最憎啊！最中意就係貼人標籤，跟住你又唔 fulfill， 你又達唔到嗰個標籤。係啦，其實我都唔想達到個標籤，我唔想做好女人，同埋我哋關係係咯，好流動咯，只能夠話唔係咁單一咯，即係可能喺你哋嘅世界嘅標準。我用我去睇我係會有某一個分析咯，但係實際上喺我哋世界所有嘢係好自然，亦都冇錯，我冇啱冇錯，其實唔去 judge 咯，最主要係我哋算唔算係唔係好 typical？ 唔係好 typical 中文係咩咧？唔係好唔想講正常，唔係好 typical 嘅 DGS 嘅人，唔係好主要，唔係好典型yeah！我哋算唔算唔係好典型嘅女拔嘅人咧？我哋係詞窮嘅女。係咪啊？可能係唔係好典型？我唔知喎。我覺得冇，其實根本冇典型。係咯，典型都係人哋貼個標籤。咪就係咯，唔好再去 patch 呢件事。係啦，好啦，我哋不如今日差唔多講到嚟呢度。你唔講你個生理性喜歡咯？遲啲第二集再講，而家25分鐘。好啦，再講啦，下次再講，拜拜。